浸咗出嚟好，茶樓咧就攞嚟燒，係很開心啊！個底啊平滑啲嘅，佢個優惠價你都1500蚊。好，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挨年近晚啦，好快咧就嚟到新年，相信好多網友咧都已經買定咗海參，準備定要發嘅時候啦。咁今集咧就等小弟先行一步，詳盡咁示範一次整個浸發過程俾大家參考下。咁啊，希望大家咧就更加順利咁浸發一啲優質好味嘅海參啦。因為好多網友咧都話浸發海參好簡單，但係發出嚟嘅結果咧唔係苦苦澀澀就有陣腥味，又或者係唔夠軟身啊。所以建議大家咧都係留心啲聽書，唔好盡信傳言。2-3日浸發完成咧唔係唔得，應該就比較難啦。咁如果試過食譜，認為實用好食，但一啲腥苦澀味都冇幫到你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咧都能夠更加順利咁樣浸發到啱你口味嘅豬婆海參啦。仲有記得撳埋個訂閱掣，咁一有最新嘅影片 YouTube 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咁就先預祝大家浸發順利，年年都發個豬頭啦！好啦，我哋又嚟到街市啦。咁要買優質平靚正嘅海參呢，除咗我哋出邊嘅大型展會有之外，當然我哋就要幫襯翻我哋就近相熟信得過嘅店家啦。咁至於豬婆參點樣揀為之靚，點樣去浸發，我買又有啲乜嘢特別優惠呢？咁大家就要細心啲聽下現場嘅收音，等老闆親自袋錢入我哋袋啦。豬婆參好食好多。等下老闆話有隻好嘢。買海參啊！你話有隻靚嗰隻孝文定虎文啊？孝文係啊，好靚啊！浸咗出嚟好靚。係咪呢隻啊？想玩呢隻啊？呢隻咯，功夫好多。嗰隻澳洲嘅喎，呢隻邊度㗎？澳洲㗎，呢隻都係澳洲嘅。正式澳洲。點賣啊？我哋賣1800，佢買又唔使啦。咁啊，佢買啦。俾個優惠價你。優惠價。要浸幾多日啊？都係同要8日到8日到先夠透。係啊，要清水浸咗之後，最好如果茶樓咧就攞嚟燒。係咯。我哋一般人咧就浸濕就得㗎啦。再刮走啲灰。濕咗幾後之後咧就可以刮灰啊！你覺得佢淋咧魚片已經刮咗，跟住撳咗軟熟啦，即係浸咗撳咗軟熟啦，咁就浸冰水。哦，咁就過咁就浸咗3日冰水就好大隻啊！好大隻嘅。嗱，你俾你揀啦，揀。阿老闆揀。一條兩條啊？兩條。揀2條咯，係啊，2條。好好食嘅，食就好好食嘅，即係正式澳洲豬婆參咯。呢啲澳洲白石啊，又要大啲啊，中地啊。老闆話事，很開心啊！等呢個底平滑啲嘅，口嘅咁啊靚啦。個平滑啲嘅底。係啦，厚身啦就呢啲底平滑啲嘅，咁就靚啦，嗰啲肉就厚啲。真係啲豹紋喺度喎。呢兩條好啊。你個優價你啫，1500蚊。好。優惠1760幾，1760啦。好，唔該，多謝晒。好，多謝 ，thank you。點啊？仲有咩要啊？咩13螺？哇，係。各位網友大家好，我哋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今集我哋要浸泡嘅呢，就係呢一條花豬婆參啦。咁何謂花豬婆參呢？其實你望到呢啲參上面有一點點呢，就係阿老闆講話叫做豹紋豬婆參啦。咁其實呢，嗱，一般市面咧，我哋香港呢有分3隻嘅豬婆參，一種係白色，即係冇點點嘅；而另一種係黑色，即係淨係全黑色啦。而第3種呢，就係呢隻花豬婆。咁我哋發完之後呢，個點點呢就會更加之明顯噶啦。咁我哋今次發嘅呢，就只會發一條嘅啫，因為其實呢，發起上嚟好大條啦，未發之前就咁大條。咁唔好睇佢咧，海參好似比較輕身啦。我準備咗個磅嘅，咁啊呢度咧大概有都300克左右啦，係300幾克添，即係比一包嘅檸檬茶更加之重聚手。
嗱，咁啊其實一條咧夠晒你一家4口5口食㗎啦，因為大概我諗都起碼浸大1倍到嘅。咁同埋澳洲豬婆生嘅特色之處係咩咧？佢係會比一般嘅剔心啦、刺身咧更加之厚肉，但係咧製法上嚟講咧，佢係比較多呢啲白色嘅灰啊。而呢啲白色嘅灰咧，佢個目的就係要幫佢係乾燥啦，令到佢容易保存得更加得宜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呢啲灰咧，佢係會有啲嘅苦味，所以我哋處理得唔好啊，就會俾啲苦味咧就食咗落去啲肉嗰度。所以咧，我今次咧就會用一個叫做長輩傳承嘅火炭方法啦，去幫佢去浸法嘅。OK， 嗱咁啊即刻開始準備咗啲架撐先。每逢浸泡海參或者花膠咧，我哋最緊要咧就係所有嘅工具咧要保持住咩咧？冇油分，同埋啲水咧盡可能保持住乾淨啊，唔係一啲敗壞嘅水啦。嗱，咁我呢度咧啲架撐咧已經俾啲暖水浸咗一陣嘅，目的咧亦都係暖水可以去油啊咁樣樣。嗱，咁我哋咧要準備呢幾樣嘢啦，一個鉗啦，用鋼鉗，之後就有隻牙刷啦。一隻中長度深些少，要嚟刷一啲深入啲嘅位置，我哋就用翻一啲深嘅刷。咁同埋個秘密武器係咩咧？嗱，大家認下個牌子啦，呢隻係鋼絲刷嚟嘅，係啊，係一隻好名貴嘅鋼絲刷啦，一用咧可以用到去半年㗎。之前有睇我啲架撐介紹都有介紹過，一隻就20幾30蚊。咁啊，另外一啲街邊嗰啲幾蚊隻都有交易，咁呢啲咧就非常之咁好，唔會話起芒起成嘅。嗱，咁但係新嘅開咧，我哋都要浸一浸佢，化一化佢嗰啲油啊嗰啲咁嘅嘢，咁就會更加乾淨。記得用翻啲暖水同埋洗潔精，咁啊化一化佢啦。呢個好處咧唔會話甩絲啊咁樣，所以咧我哋記得準備翻隻全新嘅鋼絲刷嚟去招呼下隻海參啦。OK， 嗱，咁我哋咧洗一洗咗呢啲器皿先。洗乾淨晒呢4款工具之後咧，我哋要喺隔離準備翻呢一個比較闊身啲個盤口。咁我哋咧就要裝翻啲水啦。一陣咧，我哋就要迅速將嗰隻海參咧即刻急凍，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叫做熱脹冷縮嘅功效咧，就可以令到佢啲灰咧更加容易咁飛出嚟噶啦。嗱，跟住我哋側邊咧已經準備好咗個爐頭啦。如果有睇開我就知道我個爐頭換咗個新嘅，咁我咧即刻攞翻啲剩低啲配置啦，咁啊換咗佢。因為有啲時候咧啲灰咧跌咗落去塞窿啊嗰啲環境咧就唔係咁好啊。咁我就攞翻啲舊嘢啊換晒佢先嘅。燒佢嘅過程其實就好簡單啦。嗱，首先我哋要準備翻呢隻乾爽嘅鉗啦，費事一陣有水咧就唔係咁好啦。嗱，開翻著個火先，我哋校翻一個咧叫做中地嘅火力，又可以上到0咁啦，中火。咁如果我哋屋企木行電磁爐嘅，咪揾支 gas 爐嚟去燒佢咯。咁燒佢嘅過程裏邊咧，就唔好用個大火喎，因為其實最主要咧，我哋要用一個慢慢地中地嘅火力咧，由得佢晾喺度，燒到佢面頭有陣黑黑地咧，咁啲灰咧就會慢慢咁甩出嚟。所以成個過程咧冇乜嘢嘅，最緊要就係個火慢慢地烘，你越慢烘咧，烘得佢越均勻咧，咁佢就越好啦，唔怕驚佢燶嘅，因為佢個灰咧相當之厚嘅。OK， 嗱，咁啊成個過程最麻煩嘅步驟就係要咁樣去燒咯。但係燒佢有咩好處咧？一嚟咧，你一路燒佢咧，個海參味咧會更加香咧，因為你燶燒緊佢，焗緊佢啊嘛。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浸泡佢嘅時候咧，就冇嗰啲咁多石灰落去溶喺水度，俾佢索翻轉頭。所以呢啲古法咧，亦都有佢嘅道理咯。咁當然，如果你話唔想搞咁多嘢嘅，直接落去抌落去水度浸佢2日先至刮灰都得嘅。咁我就會覺得咧，同呢個方法比就好似爭少少咯，其實都得嘅。OK， 嗱，咁我哋今次咧就用咗火燒嘅方法先啦，我哋慢慢烘下佢先。當我哋烘咗大概10分鐘左右啦，你會見到個爐頭咧已經係全部都係一啲嘅石灰。咁幾時為之得咧？6面都燒到成嚿番薯咁啦，全部都灰黑咁上下咧，就可以收手。咁我哋咧即刻咧就過水。所以都溫馨提示大家啊，最好如果你有舊嘅爐頭啊器皿，梗係用翻啲舊嘢啦，因為咧周圍咧都係啲石灰粉嚟㗎，就即刻過冷河啦。過冷河嘅時候咧，最緊要啲水咧就係一啲常溫嘅水啦，一辣落去咧，基本上啲灰咧就會出晒嚟。咁呢個時候啦，我哋即刻咧已經可以進入第二個工序，就係將佢啲灰咧
大部分咁去散走佢。咁我哋今次嘅好幫手咧就係用呢個鋼絲刷。咁可能你會覺得，喂，如果我哋用食物啦，用鋼絲刷，會唔會有啲鋼絲會食咗入去啊？咁樣會唔會好危險啊？咁所以我就建議大家用翻我呢一隻啦，係啊，即係片頭啱啱介紹過嗰隻啦。咁呢啲鋼絲刷咧就好在夠硬淨，又唔會甩絲咁樣嘅。咁我哋就已經一擦落去咧，嗰啲黑色嘅灰咧，即係所謂糊嘅物質咧，都已經即刻可以甩到出嚟㗎啦。咁我哋就將所有嘅黑色物咧擦走佢先。咁同埋我哋燒嘅過程咪變咗黑色嘅。咁你唔好以為喂屋企會唔會搞到好大陣燶味咧？其實一啲都唔會嘅。當你燒嘅時候咧，你會聞到淡淡嘅海水、海鹽嘅鮮香味。係啊，所以不妨試下。咁我哋而家甩咗陣灰，成個樣已經開始出嚟啦。咁途中咧，你有冇見到呢啲罅咧？咪唔得嘅。呢啲窿窿罅罅，我哋要揾翻隻長些少嘅，咁你先落到去啊嘛。所以啲架撐咧都要夠足咯。用晒幾款嘅架撐啦，包括埋呢啲嘴位啊，比較難拆嘅嘢咧，我哋都係拆完之後咧，就會去到呢個狀態。咁呢個狀態咧就係黑黑黃黃啊，帶一啲白白灰灰咁樣樣噶啦。如果我哋仲有呢啲咁嘅灰，仲係未拆咧，就冇問題啊，因為個工序咧仲未完成嘅。咁我哋去到呢個階段咧，已經即刻咧就可以進入第二個工序噶啦。咁就係將佢放翻一個大啲嘅盤度啦。咁啊，越個水量越係多咧，就會越好啊。因為浸嘅時候咧，我哋一路去烚佢嘅時候咧，佢就會慢慢咁吸收緊啲水分，所以你空間啊水量越多咧，咁對於佢嘅浸發過程咧就會更加好。你越多嘅水咧，佢嘅熱力咧就會保持得更加好啦。水量同埋空間，我哋都盡可能做多咗佢，俾啲空間佢發起啊，水量又可以 keep warm 嘅時間更加長咧。我冚翻個蓋，即刻咧就開火滾起佢先。好快就見到啲水滾起咗啦！嗱，滾起咗嘅時候咧，我哋唔好俾佢大滾 ，keep 翻一個細些少嘅微滾狀態啦。咁我哋滾多佢3分鐘至5分鐘到。咁呢個3分鐘到5分鐘咧，我哋係確保啲水咧係熟水，同埋咧啲水係夠晒力量去消毒殺菌。我哋唔需要用大火去滾到佢爛啊咁樣樣嘅。OK， 嗱，咁我哋俾多3分鐘微弱嘅火力去滾。熄咗火之後，我哋千祈咧就唔好開咗個蓋，同埋咧亦都溫馨提示大家，咁啊包括埋所有嘅器皿啦，都千祈唔好有任何嘅油分。如果唔係咧，發下佢會爛嘅，係啦。咁啊再三提示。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焗幾耐咧？一般嚟講，我哋要焗到佢放涼為止。咁啊時間大概係6至到8個鐘頭到。呢個係第一次嘅浸泡。咁我哋8個鐘頭後咧再見啦。好快就嚟到深夜嘅11點鬆啲啦，現時嘅氣溫係20度，大家可以留意翻嘅咧就係我整呢隻海參嘅時候咧就大概係3、4點鐘開始浸啦，咁即係用20度嘅天氣咧就擺7個鐘頭度咧，已經係去到個常溫嘅狀態噶啦。咁如果我哋唔係晏晝整嘅，係夜晚整嘅，咁就不妨整完之後先煲滾水隔過夜，聽朝先做第二個步驟咁樣啦。咁啊自己因翻啲時間。咁我今次嘅過程咧就係一日做咗2個步驟噶啦。咁呢個第二個步驟，我哋即刻咧就要開嚟望下咩環境先啦。咁你會見到嘅係咩咧？見到佢係大隻咗啦，肥仔咗啦咁樣，同埋呢個時候我哋要保持住隻手咧係冇任何嘅油分啦，乾淨，洗到乾淨淨先。咁浸完之後咧，嗱咁樣，咁啲粉咧呢啲咁嘅灰咧已經係會更加之係容易刮到佢出嚟噶啦。嗱，咁你會見到呢啲都可以刮到出嚟嘅。OK， 嗱，咁我哋即刻咧就要進入第二個步驟，就先去洗一洗佢先。第二個步驟咧，我哋就要落翻嚟呢個水位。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保持住呢啲所有嘅器皿啊、水啊、手啊，同埋呢啲咁嘅清潔工具咧，都係冇任何嘅油分就最緊要。如果唔係真係會化㗎嚇。嗱，呢個步驟咧，其實都係做一啲表面嘅清潔啦。我就唔建議大家即刻開肚嘅。雖然而家個肚咧開地出嚟㗎啦，就係一啲啲內臟咧全部喺嗰度㗎啦。咁啊，半夜3更，我哋盡可能咧都唔好搞咁多嘢，都係將呢啲灰咧拆走佢就算數噶啦，留翻些少灰咧都唔緊要嘅。咁我哋拆咗灰嘅好處就係會減少咗啲灰嘅苦味咯，輕輕辣走晒佢表面嘅灰，
之後咧就換水啦。咁啊過翻佢2、3次水，跟住同頭先一樣，俾翻多啲水去浸佢。越係多水咧，你個浸法咧係會越係標準嘅，同埋個空間大咧，俾到條海參去慢慢脹起咧。所以越係大嘅盤又好，煲又好咧，會更加優勝啊！我哋去埋爐啦。埋爐嘅時候，我哋咧都係重複翻今日晏晝嘅動作啦。滾起之後，調翻一個微弱滾嘅火力，滾佢大概3至到5分鐘，令到啲水徹底咁去變咗熟水，咁就已經可以由得佢熄火浸過夜再算噶啦。咁我哋就聽日再見啦。各位網友早晨啊！嚟到浸發嘅第2日，亦都係第3次嘅浸泡過程啦。咁我哋而家攞隻海參咧，基本上就肥咗同埋軟身咗噶啦。咁我未攞出嚟睇。咁我已經準備咗啲咩嘢呢？嗱，我哋晨早流流，首先就要洗定呢一 set 嘢啦，同尋日一樣。但係今日咧就會多咗一把刀仔。咁啊，記得一定係冇油嘅狀況，包括埋對手啦。OK，咁我哋即刻開始啦。浸泡咗2晚嘅海參就真係成隻番薯咁，個狀態就咁樣嘅。比尋日嚟講咧就會闊身咗啦，同埋咧摸落去咧會有啲軟身。咁啊，加上咧浸咗1晚之後咧，呢啲咁嘅灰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可以刮到出嚟啦。咁我哋咧記得用個器皿越係闊身就越好啦。咁啊，用翻呢啲浸泡嘅水嚟清潔就 OK 啦。清潔呢一條海參，第一時間咧，我哋就唔使話打開佢個內臟先嘅，我哋先去洗淨咗呢啲白色嘅灰先。嗱，經過咗1晚嘅浸洗啦，即係之前嘅2次浸泡咧，呢啲灰咧正常嚟講咧都會已經係軟咗好多噶啦。如果呢啲軟身啲嘅刷你覺得唔好嘅話咧，所以就用翻啲硬刷咧，就有機會會好啲。再唔係咧，我哋就用鋼絲刷啊，或者係一啲刀仔。咁我哋就首先咧就將呢啲咁嘅灰咧，盡可能都刮走佢先啦。咁去到呢啲凹咗落去嘅位咧，就真係要出動啲刀仔落去刮走佢啦。咁啊，你越係刮得佢越係乾淨嘅話咧，咁浸發嘅時間咧就會浸發得更加好啦。就個味道咧，即係呢啲咁嘅石灰嘅苦澀味道咧，都會比較係徹底啲咁可以清除到啊。所以記得一定要仔細啲睇，你望一望到咧，你唔俾翻啲硬物去刮走佢咧，係好難去除埋呢啲角落頭位嘅，包括埋呢啲嘴啊、個沙頭篤啊呢啲位置。我哋都要刮走佢。石灰大致上咧都已經俾我刮走晒咧，個狀態就係咁樣嘅。嗱，咁啊大家唔使話擔心啊。咁啊其實佢有啲時候咧會有啲比較深入咗落去咧，比較難刮得出，仲有些少嘅剩餘嘅一啲灰咧食咗入去個窿仔度咁樣。咁你覺得好難去刮嘅，咁我哋都可以唔需要搞佢住，因為咧我哋聽日咧佢越浸佢嘅時候咧，佢啲灰咧就越嚟越軟，越嚟越係容易刮得出噶啦。咁只不過係我哋盡能力咧喺佢浸發嘅過程裏邊咧，盡量每一次咧都將佢啲石灰咧係咁去褪佢出嚟，咁你浸發嘅水咧就會保持得更加乾淨咁樣嘅啫。換走咗啲灰水之後咧，我哋就開嚟望下佢啲內臟啦。嗱，咁我哋將所有嘅內臟咧都徹底咁攞出嚟。咁期間咧，你真係會見到成盆水都濁晒㗎啦。咁啊，你不斷咁喺度挖佢裏邊有啲內臟嘅時候咧，其實佢上邊圍住佢4邊咧，大概有4至5條呢啲咁嘅腸啊、筋膜啊呢啲咁嘅嘢嘅。有時候咧，我哋會攞唔到佢出嚟，因為佢咧仲未發得夠，未夠軟身咧，咁都唔使理佢住嘅。所以咁我哋只不過係每一次都盡可能將所有你攞到嘅內臟咧都攞晒出嚟先，等到啲水咧就更加乾淨，容易浸泡咁樣啦。當我哋盡晒力將佢嘅灰啦，同埋個內臟呢啲壁膜都盡可能地搣出嚟之後咧，嗱，其實你會見到咧個狀態係咁嘅，有啲位咧係好難要夾硬搣都搣唔出嚟嘅，即係仲有啲好多嘢都未必係乾淨啦。嗱，咁我哋徹底啲去翻呢個水位度，輕輕叫做過多一次啦，盡可能都過走晒啲灰同埋啲沙嗰啲嘢先。咁我哋就唔使理佢，亦都唔需要話咁
擔心，因為我哋每一日嘅浸泡咧都會去重複咁樣去做翻呢一個動作。咁啊，成個過程記得都係冇油就 OK 啦。嗱，跟住之後咧，呢度呢一個 pan 咧，我已經係用翻啲暖水洗乾淨咗，因為每一次咧，佢其實你去浸佢嘅時候咧，都會有啲污糟嘢會喺個邊度殘留出嚟，所以連呢個 pan 咧，我哋都盡可能咧就係叫做洗翻乾淨佢啦，先繼續去浸發佢嘅。加好晒水，跟住我哋就開翻個火，咁就煲翻滾佢啦。咁滾起咗之後咧，調翻一個滾嘅狀態啦，唔使話大滾嘅。咁啊，同尋日一樣，我哋滾翻佢3至5分鐘，確保啲水咧係全熟無菌，咁就可以熄火，由得佢放涼到去今晚。咁啊，最好最安全嘅方法，放涼咗之後擺喺我哋嘅菜格嗰一層。咁啊，聽日咧再見，佢又會再一次發育噶啦。我哋再望下佢個 size 咧，嗱，聽日我相信佢又會大多半寸左右噶啦。我哋聽日再見啦。各位網友午安啊！今日係嚟到浸發嘅第3日，喺雪櫃度啱攞出嚟嘅狀態就係咁嘅樣，略為叫做肥咗啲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喺雪櫃攞出嚟咧，就會更加之安全啊！因為喺雪櫃保鮮咧，唔會咁容易發臭水啊呢啲嘢啊嘛。所以我都係強烈建議擺喺雪櫃度浸發嘅。嗱，今日我哋要做啲咩嘢咧？就係將佢所有呢啲壁膜啦，呢啲咁嘅內臟啦，呢啲沙石啦，同埋呢啲咁嘅灰塵咧，都要刮走佢。所以一如既往咧，我哋要將佢咧轉翻個pan先，盡可能咧保持住呢個器皿乾乾淨淨先。轉翻落嚟呢個鋼pan度咧，我哋一如既往準備翻呢個清潔4寶啦。咁啊，記得一樣嘢就係全部器皿咧都係要冇任何嘅油分，包括埋你自己對手啦。今次就真係已經叫做軟到七七八八噶啦，因為都浸咗成2日噶啦之前。咁我哋就真係你刮又好，乜嘢都好，咁我哋將僅餘嘅嘢全部去除咗佢先。喺我哋洗乾淨咗支海參嘅時候咧，我哋隔離咧已經係煲滾咗一煲嘅薑葱水，咁我哋咧就已經係煲咗一陣。咁啊薑片咧大概俾翻4-5塊呢啲拍薑啊，啲頭頭尾尾嘅。咁啊煲佢大概幾耐到咧？我哋凍水放落去咧，滾到佢有薑葱嘅味道先。之後咧我哋先放埋條海參落去。係啦，咁今次同之前有咩分別咧？個目的咧就係唔想烚佢咁耐，我哋要保持住啲水咧係要純熟水，無菌嘅水，同埋我哋亦都要將我哋洗呢隻海參嘅過程裏邊啲水咧變翻熟水，所以今次咧就會有些少嘅特別啦，就係用滾水嚟去將佢出水啊，出嗰啲腥味出嚟嘅。嗱，咁我哋咧由得佢滾起咗之後咧，調翻一個中等嘅火力，滾佢5至10分鐘，確保我哋隻海參個厚度咧絕對係一個熟水嚟去浸發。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熄火。放翻涼，放翻入個雪櫃度，咁啊，聽日再見噶啦。補充翻少少啊，咁我哋放涼咗之後咧，啲葱同埋啲薑片咧，記得炆翻佢，先至擺入雪櫃雪，因為咧呢啲葱咧隨時會搞到啲水咧會變酸啊、變壞啊，所以我哋切記攞翻啲薑葱出嚟，先至放入雪櫃。大家好啊！浸發嚟到第4日，我哋即刻望下依家嘅狀況先。即係尋日咧，我哋揾呢啲薑葱水浸咗過夜，辟咗啲腥味之後嘅狀態。其實佢而家咧側邊咧，嗱，見到佢呢度咪斷開咗啊！因為我之前咧洗嘅時候可能大力咗啲咧，就搞到呢一度有少少龜裂咗，所以咧就導致呢啲環境出現啦。但係最緊要係望到啲咩嘢咧？啲水少咗啊！嗱，本身係浸過面噶嘛，我哋每次浸發親都咁啊，點解會少咗水咧？就係因為佢又大隻咗咯，越嚟越大隻噶啦。咁啊，而家個狀態究竟得未咧？其實我哋要望一望佢啦，睇下佢最厚嘅地方，又即係其實你摸上去你會知嘅，最厚實淨咧係頭尾同埋側邊兩邊啊。頂同埋個底咧係最薄弱嘅，嗱，望都望到咧，佢係最薄嘅地方嚟嘅。所以我哋摸嘅時候咧，最緊要係側邊咧，你摸落去冇任何嘅硬淨，唔係咁硬嘅時候咧，咁就差唔多啦。因為咧，我哋就唔需要話發到咁盡啦，發到個軟賴賴咁啊。因為我哋到用嘅時候咧，仲會攞嚟煮下、炆啊、入味咁樣噶嘛。所以咧，我哋個目標咧，發到去大概7-8成嘅軟硬度就 OK 啊。但係而家個狀態咧，嗱，第4日啊。我覺得仲係爭啲嘅，因為最厚嘅位置啦，摸下個頭咧都仲爭啲嘅。咁我哋今日做咩咧？嗱，一如既往啊嚇，我哋一定唔可以有油份喺隻手度啦，同埋我哋準備咗啲咩喺隔離咧？嗱，我就淨係準備咗隻牙刷啦，同埋呢啲咧就叫做熟滾水
同埋我已經係雪凍咗嘅水嚟嘅。咁今日我哋做咩咧？嗱，將佢咧，所以我哋每一日咧都可以將佢啲僅餘嗰啲冇咁乾淨嘅嘢咧，佢越浸得耐咧，就越係容易去刮除呢啲咁嘅內臟牆壁啊，甚至乎你可能有啲真係未刮到一啲灰出嚟嘅嘢咧，都會越嚟越容易咁去刮出嚟。所以咧，我就覺得用隻牙刷咧，就已經可以足夠再去洗一洗佢嘅。嗱，咁我哋就再一次將佢僅餘呢啲牆壁啊啲嘢洗乾淨咗之後咧，就用啲熟滾水再浸一晚。咁我哋聽日再算噶啦。嗱，而家嘅狀態就已經係足足一隻手板有多，超級肥仔噶啦。嗱，咁我哋聽日再見啦。即刻嚟望下睇下有咩變化先，有冇啲咩特別嘅變化咧？其實佢而家咧，長咧就唔係話長咗好多喎，今次又闊咗咯。係啊，咁係呢個豬婆心嗰個效果就係咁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摸下佢啦。其實你睇下佢實唔實正咯。咁我哋最緊要咧睇下有啲回彈。咁其實佢仲有好多都仲係好硬轟轟嘅，你見佢，即係佢仲有排可以發嘅。咁我哋一如既往啦，照樣捽一捽佢啊，用翻啲熟滾水去換水咁啊 OK。咁啊焗到佢幾時為之得咧？起碼個回彈力咧，嗱唔會話咁快回得翻過去先嘅。所以我哋睇狀態啦。如果你一隻係細隻嘅豬婆心咧，啲肉冇咁厚嘅話咧，浸嘅時間咧就可以短啲咯。嗱，呢隻真係非常之咁厚肉啊，所以浸嘅時間咧就會相對較耐啦。OK，嗱咁啊捽一捽佢，換翻啲水啦。咁我哋又放翻入雪櫃，聽日再見啦。未開蓋之前咧，俾翻我哋個前身俾大家睇下先啦。咁呢一隻就咁樣咯。嗱，一隻手板大，但係佢就冇咁厚嘅。我哋即刻對比翻下而家嘅狀態啊，開嚟望下先。係咪成隻麵包咁樣樣啊？嗱，呢隻心就比較得意喎，冇話向長發展。由於呢隻豬婆心咧，不嬲都係賣弄緊嘅係咩咧？就係會厚肉啊！咁啊，所以咧浸發時間咧就會相對地耐啲。咁啊，如果有睇開我早咗上年咧拍過嗰個刺心啦，同埋嗰個凸心咧，就大概係5日到6日到嘅。咁你會見到佢到第5日咧，呢啲位咧，個回彈力都仲係好高嘅，所以一般嚟講咧，嗱我自己咧就會繼續再去浸嘅，已經係去到好誇張噶啦。係咪厚咗好多啊？2隻手板加埋都已經同佢差唔多樣咯。咁我哋繼續咧都仲要繼續浸嘅，因為你睇下佢，我哋講過幾次咧，都係講個回彈力。當你去到80%啊左右咧，就要收手啊。如果唔係咧，再煮佢咧就會溶啊爛咁。同埋個頭啊，你見到個頭咧揸落去好緊要啊，因為頭尾一般嚟講咧就最厚肉、最硬淨嘅地方嚟嘅，所以摸到個頭，咦開始佢都軟軟地啦，咁樣就應該差唔多啦。OK，嗱咁我哋又之後聽日再見啦，我洗翻晒啲嘢先，唔吹咁耐啦。開始咧嗱，隔住個玻璃兜咧都望到佢有啲料到。因為咧去到一個半軟嘅狀態咧，佢個浸發嘅速度咧就會越嚟越快速噶啦。咁呢個煲咧足足有成10寸咁闊噶嚇。咁啊浸海參其實真係唔難發啦，最主要都係俾啲心機、耐性同埋乾淨冇油份就 OK 啦。嗱，咁而家一望埋去，頂晒頭噶啦，已經去到大過隻手板好多啊。所以呢啲就係豬婆心嗰個威力咯。同埋佢呢個嘢咧，唔係話淨係向上發展喎，佢嘅特色之處係我哋之前都係咁講啦，係越嚟越厚，打橫發展嘅肉。不過我呢度就整得唔係咁好啦，粗暴咗少少，所以俾我拉斷咗。因為我好努力咁樣咧，想去搣咗個頭頂呢一度攞個嘴啊啲沙位，最難搞就呢度。咁啊，最緊要係睇佢個變化啦。咁因為咧有啲時候呢啲咁嘅豬婆心咧，佢會向上發展啊，前後咁樣越嚟越長啦。咁我呢隻咧就係好均稱咁越嚟越大啦。係咪好巨大啊？咁但係咧嗱，點先為之得唔得咧？都係嗰句啦，回彈力都仲係好夠力嘅。咁你摸下個嘴咧，直情係硬咗啊！嗱，睇一睇呢啲啦。我哋最緊要識得睇個狀態，因為我條海參唔同你條海參啊嘛。咁如果唔係我使乜啊，日日都好似拍俾大家睇咁過癮咩？
其實我拍嘢都有些少難度啊，因為我哋要執好晒個場啦，打翻啲燈啦，如果唔係做唔到咁細節嘅嘢咯。嗱，咁嘅狀態啊，我哋望一望個回彈，仲有大把嘅，所以我諗住咧都係要繼續換水，繼續清洗佢。咁啊，聽日又再見啦，俾啲心機就一定得啦。咁我哋之後咧都會好似呢一個漢堡包咁樣樣嘅，咁啊記得用翻我哋嘅全熟水嚟去浸發啦。各位網友午安啊，又嚟到浸發嘅第7日，你睇緊嘅係叻仔，好悶啊，好似連續見咗大家好耐咁啊！即刻望下先，你望埋個 panel，其實佢又大隻咗啦，不過咧好似冇明顯咁。由於咧拍攝問題啦，我盡量咧都擺喺一個俯視嘅角度咧，即係由上面睇落去。我哋最緊要係睇個長度先啦。嗱，初頭頂唔到個盤嘅，呢個盤差唔多成10寸噶嘛。而家咧係得翻一隻手指嘅啫，係啊，所以佢又長咗又闊咗。咁個韌力嚟講咧，其實佢都仲有啲韌力㗎，都硬淨㗎。你睇佢，係啊，睇佢個回彈，你睇佢仲係好硬嘅。咁我哋今日咧都繼續一如既往啦，將佢換水啦，發多佢1-2日咁上下啦。咁啊最緊要其實我揸落去個頭度咧，都仲係好結實啊，因為個頭都比較厚肉啦咁樣樣。OK， 嗱，咁我哋又換水又繼續啦。咁啊，其實我喺呢個浸發裏邊咧，全部我都隔夜煲定咗好多水啊，有啲椰雪雪櫃啊，有啲咧就喺側邊個爐頭度咧就會有一壺水咁加落去。因為佢咧越發咧越厚身，你睇下嗱，2揸水啊，呢度4公升水懟落去啊，差唔多咁多，仲係浸唔過面㗎，係啊，咁都溫馨提示，記得每次浸熟水嘅時候咧，都一定要浸過條海參面啊。OK， 咁我哋聽日再見，都差唔多噶啦嚇。大家好啊，時間嚟到第8日嘅狀況，即刻嚟望下先，我哋廢話唔好講咁多。咦，佢開始咧真係越嚟越肥咁樣咯，真係。同埋呢個顏色咧，你摸到咧個表面咧就軟咗嘅，係啊。咁裏邊咧其實咧中間最厚嘅位置係硬嘅，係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要留意翻啊。我哋有啲時候咧嗱，外邊因為我哋燒過咧，同裏邊咧不一啊，即係外邊可能有少少熟啦，裏邊又可能有少少即係全生嘅狀態啦，所以呢個時候你要取捨啦。究竟我哋個平衡點喺邊度咧？嗱，其實嚴格上嚟講呢個頭仲係好硬淨嘅，即係如果你想食腍嘅，應該就要浸多1-2日。但係你要知道，越係浸佢個外皮呢啲位咧，就真係隨時會開始溶溶地嘅，所以大家要小心咯。嗱，睇下啲咩人食用啦。嗱，咁如果係我啦，咁後生仔啦叫做，咁我就會覺得嗱，呢一個回彈力咧，就係大概去到70%度，我就會收手噶啦。但係而家咧，因為我哋屋企有啲長輩喺度啊嘛，咁啊，所以我寧願咧浸多1-2日左右啦。嗱，因為呢啲位咧真係好爽，比較硬淨啊。但係呢啲位咧就開始軟喎。咁啊，或者如果你想炒片啊、炒球嘅啲軟身嗰啲剪咗佢出嚟之後，先再去浸翻嗰啲都無妨咯。係啊，所以視乎翻自己啦。嗱，咁後生仔嘅話，我自己覺得咧已經叫做 OK 噶啦，硬地，因為仲有2成要嚟煮啊，要嚟燜焗噶嘛。有長老喺度咧，我啊一定要保住佢啲牙仔健康啦，所以我會浸多1-2日，浸到佢軟身多些少啦。長氣啲都係想大家好啊，所以浸每一樣嘢咧，真係執生睇環境做啦。嗱，同埋你望到真係個顏色變咗，比較白身啲。嗱，而家一對比已經足足有1倍有多噶啦，6-7成到呢度。聽日見。各位網友大家好，終於咧就嚟到浸發嘅第10日，應該咧就係浸發嘅最後一日啦。咁啊，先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都仲係冇飛嗰個片嘅忠實嘅 fans 啦，真係好多謝大家。嗱，咁我哋唔好講咁多，我哋開嚟望下先啦。嗱，就係咁嘅款，睇落去咧都唔會話大咗好多咁樣噶啦。對比翻起，因為角度問題啊。咁我呢度咧準備咗呢一個就係我哋之前嗰隻啦。呢一次條影片咧應該都係好長好長啊，不過唔緊要啦。呢仔啲長片不嬲都冇人睇啊，所以如果你係忠實嘅 fans，記得俾個 like 撐下場，咁條片咧先可以分享到俾人睇嘅。OK， 嗱，咁我就好驚整濕佢，因為我唔想再整到佢啦。咁我抹一抹隻手先。清俾大家望下呢個關鍵時刻，1倍有多噶啦，因為嗱而家比較難去睇到啊個側邊，
咁樣。咁我哋臨尾唔好嘥咗啲水，捽一捽佢。咁同埋咧，我哋呢次做最後嘅清洗啊嗰啲嘢噶啦。咁我哋不如就望下個狀態先啦。我倒咗啲水先嚇。第10日嘅狀態嗱，真正咁頂晒啲10寸嘅攀啦，所以大家咧記得就揾翻個大嘅攀嚟去浸發佢。越大咧，你啲空間越走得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要準備翻1、2條嘅乾布，咁我哋就要去做一個保存佢嘅狀況啦，將佢內同埋外嘅水分咧都盡可能印乾晒佢水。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包裝。咁一般咧嗱，我哋做呢啲咁嘅浸法，呢啲叫做新鮮浸法嘅海參啦，就唔係啲咩急凍冷藏參咧。咁個食法喺邊度嚟咧？梗係食佢個新鮮爽彈呢一個回彈呢個口感啦。咁所以我哋嘅保存嘅期限咧，千祈唔好話保存得太過耐。一般咧就3日裏邊咧就已經要食噶啦。咁啊一陣咧我都會用翻個廚房紙咧再一次印乾晒佢先嘅。嗱，咁我哋保存咧就快啲咁去講啦。咁啊攞翻個保鮮袋，咁啊吸晒所有啲氣出嚟。咁啊記得拉翻好啲膠邊啦。如果我哋3日之內就食佢咧，我建議大家咧就擺喺菜格嗰一層最凍嘅位置。咁啊3日之內食咗佢，咁就佢啲營養啊，嗰個回彈嘅口感咧都可以保持到。但係如果你唔係，你話想 over 7日到去10日左右去食咧，咁我就覺得咧應該就要擺喺急凍櫃啦。但係記得，逢係我哋啲咁靚嘅海參，如果你雪得太過耐，frozen佢急凍得太耐，咁佢就冇晒啲彈口啊，啲營養全部差晒噶啦，咁啊嘥咗佢啦。所以都係盡快去食用就最好。當然你擺喺個急凍櫃度咧，長時間咧係唔會話變壞嘅，只不過口感同埋營養唔同啦。咁今集嘅豬婆參浸法咧就講到嚟呢度啦。咁啊都係嗰句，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連咁長嘅片都幫我睇咗咁多啦，又俾 like 我啦咁樣。咁啊希望大家用得着呢一次嘅分享，因為製作影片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但係有你嘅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咁啊，希望大家日後都會好順利咁去浸發到呢啲比較花心機嘅豬婆海參啦。咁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下條片再見，拜拜。